大家好，呢條題目咧會係關於百分數啦，做一啲買賣啦、折扣啦、盈利虧蝕相關嘅題目啦。咁呢條題目咧係2024年嘅 DSE 試題卷1嘅第6題。咁咧我就會用 C 咧去代表成本啦，M 咧就代表標價，S 咧就代表售價，作為代數咧去計數嘅。咁咧藍色嗰句咧就會講緊係標價喺比成本高40%，咁呢度咧就好直接就話俾你聽呢個標價同埋成本嘅關係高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寫1加40%。標價咧頭先講咗啦，我會用 M 啦，成本咧我會用 C 啦，咁所以按翻題目嘅句式，標價上面寫個 M， 成本上面寫個 C， 高40%就1加40%就已經可以列到第一條方程出嚟噶啦。第二句咧就會係以標價嘅75折售出，咁咧呢個咧就會講緊其實就係標價同埋售價嘅關係，咁所以75折我哋會用0.75乘以 M 表達75折啦，0.75乘標價就會等於售價啦，呢個係黃色一句啦。然之後綠色一句咧就係講緊獲利13蚊嘅。咁咧獲利13蚊咧，我哋可以用3條式去表達，咁啊分別咧就會係 S 等於 C 加13，售價比成本高13蚊，又或者 S 減 C 啊，會係13蚊，都係表達緊售價比成本高13蚊，又或者咧係 C 等於 S 減13，就講緊咧成本係比售價低13蚊。咁3條式咧都係反映緊綠色嗰句嘅意思啦。咁但係我哋會揀邊條式嚟做我哋去解方程嘅時候，我哋揀邊條式好咧？咁我會揀第一式，因為咧我哋睇翻黃色嗰句咧，佢呢度係 S 係主項咯。如果我哋都用 S 做主項去做表達綠色嗰句嘅時候咧，咁呢度咧我哋可以直接令到佢哋相等，然之後就話0.75個 M 就等於 C 加13啦。咁所以嚟緊咧，我哋會用 M 啦個標價啦，同埋 C 啦成本咧去計數。咁啊，做完一啲嘅計劃之後咧，我哋開始去寫步驟啦。咁第一個步驟咧，咪用 M 同 C 做代數咯。咁所以我哋會設翻 M 同 C 咧，分別係標價同埋成本。然之後寫翻第一式係 M 等於 1.4C。因為個百分數咁樣加咧，我哋會計數嘅時候之後會麻煩啲嘅，咁所以步驟咧我就直接將1加40% 轉做 1.4 啦。第二條式咧會係黃色嗰句嘅 0.75M 等於 C 加13就係綠色嗰句啦。咁頭先解釋咗，呢度就唔多講啦。見到兩條方程啦，咁第一式咧會係 M 做主項嘅，咁所以跟住我哋會將第一式個 M代落第二式個 M 嗰度，我哋會得到0.75乘 1.4 個 C 等於 C 加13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啲基礎嘅運算啦，就係拆括號、加減二項、乘除二項等等啦。咁下一步咧就會得到0.75乘 1.4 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有1.05個 C 啦。咁然之後將右手邊嘅 C 咧調埋個左手邊做減數做加減二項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得到0.05個 C 係13，然之後就做乘除二項，將0.05調過右手邊做除，會得到260。計到成本係260嘅時候咧，我哋翻去題目嗰度睇下佢要計啲乜嘢啦。咁題目咧要嘅係標價，咁我哋計到個成本係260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用翻第一式，標價咧係1.4乘以260嘅成本，咁所以咧跟住嗰步咧，我就會將 M 咧就等於1.4乘260，就會計到咧個成本咧就係364蚊。咁呢條咧就會咁樣做完啦。